各位法師、各位居士，今日我哋繼續一齊學習唯識30頌。上次講到第11頌裏邊嘅善11已經講咗信心所、禪心所、愧心所、無貪心所、無瞋心所、無痴心所、勤心所都講咗。勤心所即係精進心所啊。咁而家係繼續講第8個，亦叫做安啦。安啦啊，安啦！呢度係咩咧？係善慧信慚愧無貪等三根，勤安不放逸。安即係輕安，不放逸又係另外一個心所。心所係咩？大家知道 mental function 嚇，mental function 安不放逸，行捨及不害。咁咩叫做安呢？咩叫做安呢？嗱，咁我哋而家去探討下。安即係輕安啊，輕安係prasarabdhi 呢個梵文輕安。英譯係咩咧 ？ease and composure， 即係會感覺到好 comfortable，very light，feeling good， 就咁解 ease and composure。咁成唯識論點解釋呢個輕安呢？安為輕安，遠離粗重或者粗重啊，調暢身心，堪任為性，對治昏沉，轉依為業。嗱，成唯識論解釋每一個心所咧，佢都好有系統咁講嘅。先講乜嘢叫做輕安，跟住呢個輕安呢個咁嘅心理作用咧，喺呢個心理每一個人都有嘅喎嚇。呢個心理作用輕安咧係咩性向、咩性格嘅咧？咁跟住又講佢有咩作用咧？咁解釋嘅。嗱，咁我哋先頌文裏面所講嘅安咧，即係輕安，即係能夠令身心遠離粗獷沉重。即係有陣時我哋嘅身心咧就係好似好昏沉咁啊，好粗獷。咩叫粗獷咧？個心唔靈活啊，好似笨笨重重、昏昏沉沉。有陣時會係咁嘅喎。啊，即係人咧係咁。有啲咧粗獷沉重得嚟咧，你可以好容易睇得到嘅。有啲粗獷沉重得嚟咧，你未必睇得到嘅。佢根本內心係好昏沉，時常想瞓覺，或者係唔警醒、唔警覺嘅。咁佢能夠令到呢啲咁樣嘅心情，或者係掉舉昏沉嘅心識，或者係掉舉係咩咧？諗東諗西冇時定得落嚟嘅。一個咧就係定咗昏沉，另外一個咧就散亂啦。一個昏沉，一個散亂嘅心識啊，達至輕快適悅、安樂舒暢嘅禪定感。即係話輕安嘅意思咧，即係如果你時常呢個 mental functions 呢個心理作用咧，你時常去改善佢、培養佢，能夠令到你有輕安嘅噃，令到你個心態咧會感覺到 ease and composure， 即係話令到你感覺到係好舒適、好輕快、好安樂、好舒暢嘅噃。好多時我聽見好多啲居士同我講，成日心情揦埋，心情唔好啊，或者冇一日開心嘅，咁咪即係冇輕安咯，係冇輕安啦。咁當然呢個 mental function 呢個心理作用咧，唔係咁容易有嘅噃。心理作用裏邊嘅心理嘅作用咧，係要你培養出嚟嘅。所以我哋而家講佛教嘅唯識學咧，先讓你知道你嘅心係點諗嘅，然之後再話俾你聽，你點去改善佢。即係 you have to， 你要明白佢嘅問題先，然之後再去 find out the causes of the problem， 要慢慢改變佢嘅問題啦。咁啊，輕安心所，為起於禪定之中，於散心不相應啊！輕安呢樣嘢咧，好輕快、好安息、好安樂、好舒暢呢樣嘢咧，通常係要你喺從禪定相應，同散心唔相應嘅。咩叫禪定相應咧？即係話，如果你呢個人時常中意定落嚟、靜落嚟咁思維嘅，或者中意或者有啲中意靜坐啊，或者中意靜落嚟自己思維下，靜落嚟自己，甚至靜落嚟中意自己做自己嘅嘢啊，咁都會達到輕安嘅噃。嗱，例如某某居士，
佢中意彈古琴嘅，佢平時好忙嘅，忙到咧又散亂，忙到攰又昏沉。但係當佢一坐落嚟咧，對住個古琴，佢好喜愛好拗個古琴嘅時候咧，佢一攞住個古琴彈咧，佢馬上覺得好似好輕安啦。輕安即係話 comfortable and easy， 即係好舒暢嘅。咁所以我哋有陣時咁講嘅噃，即係從世間法理上嚟講咧，音樂係帶俾人哋一啲適宜嘅音樂咧，係能夠帶俾人哋有輕安感嘅噃。因為會影響噶嘛。咁有啲人唔需要音樂嘅，有啲人係點咧？有啲人佢喺花園裏邊種下花啊，剪下草啊，或者佢清潔啊，佢又會達到輕安嘅噃。咁所以輕安咧唔係一定禪定先有噶。如果你對某一樣嘢，當你做嘅如果嗰樣嘢咧係能夠帶領到你去到你嘅心態咧 ，feeling comfortable and easy and happy， 或者係即係好安樂嘅，咁都係叫輕安喎。有啲人攞住本書睇下，又飲杯茶，咁定落嚟，佢覺得好輕安嘅。所以輕安唔係一定有禪定之中有嘅喎。其實坐禪 meditation 咧，唔係一定翹埋隻腳先係得㗎，行住坐臥都可以有定嘅。即係話行也禪，坐也禪，語默動靜體安然。永嘉大師行也禪，坐也禪。禪即係修心，唔係一定係 meditation 先收到心㗎嘛，係咪啊？咁呢個叫做輕安。咁呢度世親菩薩教我哋咧，話我哋點樣咧？我哋平時要培養我自己嘅輕安，培養呢個輕安，你要識培養嘅噃。點樣培養啊？咁以後我哋講咗呢個善心所11之後咧，仲話俾大家聽，大家討論下點樣去培養呢11個善心所啊。咁呢個輕安嘅性格係點樣嘅咧？佢個 personality 輕安有個心理係有個性格嘅喎，每一個心理都有佢自體自性嘅喎。佢呢個性格咧就係堪任為性啊嘛。呢個叫做咩叫堪任咧？堪任即係話適合能勝任，即係 he's capable of。堪任即係話好適合嘅，適合咩嘢？輕安呢樣嘢適合咩啊？適合修行咯，適合修心咯。即係話輕安呢樣嘢咧，能夠即係好定、好靜、好安樂咁嘅心態咧，係能夠令到你可以修心嘅。好沉重、好昏沉、好散亂、好激動、好難修心嘅。所以好多人話坐禪唔係令到你嘅脾氣好啊，咁梗係啦，令到你有輕安啊嘛。凡輕安嘅人咧，佢一定脾氣好嘅。凡輕安嘅人咧，做事咧一定會係冷靜嘅，因為點解啊？佢嘅心情可以平靜落嚟啊嘛。嗰啲成日發脾氣啊、情緒激動啊，佢好難有輕安咯。所以我哋要研習點樣去培養輕安，不單止令到你自己培養輕安，令一切你嘅屋企人、你嘅朋友都可以培養到呢種輕安啊。咁呢個性向啦，佢嘅作用係咩咧？呢種輕安嘅作用咧係點樣咧？係對治咩嘢啊？對治昏沉，同埋對治昏沉，對治咩？對治一個散亂嘅心。本來呢個人嘅心好散亂嘅，呢個人嘅心好凝重、好粗獷嘅。如果你能夠教佢輕安之法咧，能夠就對治咗佢呢個缺點噶咯，能夠令到佢唔再昏沉咯，能夠令佢唔再散亂咯。所以如果我睇家庭裏邊咧，你係父母嘅，你阿小明咧讀小學又好，中學又好，成日都唔專心嘅，心不在焉，咁你要教佢專心嘅方法咯。阿小明得11、12歲，你叫佢靜坐，佢未必識嘅噃。但係你可以話：阿小明，你學下彈 violin 啦，你學下，或者你學下咧係即係有啲靜嗰方面嘅一種嘅嗜好嚟吸引佢，都會達到輕安嘅喎。所以係非常重要嘅，能夠對治昏沉。最後呢個輕安可以點樣咧？
能轉衣為業啊！嗱，根據呢個文字嘅內容就係嗱，你睇呢個 PowerPoint 就轉衣為業。咩叫轉衣為業啊？能夠轉咗你雜染嘅心識，成為真正嘅智慧，叫做轉識成智啦。即係話你時常都保持一個好寧靜、好警醒、好警覺、好舒暢嘅心態咧，能夠令到你污染嘅心識邁向真正嘅智慧嘅噃。當你有真正嘅智慧嘅時候，做好多事都能夠成功嘅噃。所以我哋話咧，成功之道在於修心，在於改變你嘅心。When you want to change your behavior, change your thought first. Your behavior originates from thought， 就咁啦嚇。咁呢個就係因為在座有啲土生嘅咧，想聽下英文嘅，所以我哋為咗方便，即係再講少少英文嚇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咯。輕安呢個心所講完啦，下一個心所咧叫做不放逸心所，不放逸Apramada 梵語。如果英譯咧就係 vigilance 不。咁我哋睇睇成唯識論點解釋乜嘢叫做不放逸心所。不放逸者，精進三根，於所斷修防修為性，對治放逸，成滿一切世出世間善業為業。好啦，咩叫不放逸啊？嗱，呢個心所不放逸嘅心所咧，係點樣咧？即係話，如果我哋簡單解釋嘅不放逸就係話，佢唔會放肆嘅，佢唔會懶惰嘅，佢會做咩嘢好積極嘅就叫做不放逸。放逸咧就係曠放無管束，逸咧就係好於逸樂咁解啊嘛。咁呢個心所咧就係呢個心所咧係從勤心所等流出嚟嘅，即係從精進心所、勤心所。同埋咩咧？同埋三善根嘅心所等流出嚟嘅。咁呢個嗱，勤心所大家知啦，精進啦。三善根心所咧就係無貪、無瞋、無痴，又唔貪心，又唔發嬲，又有智慧。無貪、無瞋、無痴，等流出嚟嘅。咩叫等流出嚟咧？喺佛法上咧，等流係一個名詞咧，係一個都幾重要嘅名詞。咩叫等流咧？即係話，從等同之因所流出嚟嘅果，佢嘅因都係差唔多嗰樣嘅，但佢流出嚟嘅果咧，就係睇起上嚟有啲分別。其實佢咧都係從一個鼻孔出氣，即係從一個淵源裏面流出嚟嘅。即係話你喺一個瀑布咁，都係從一個湖水裏邊流出嚟嘅分支，即係話從善因生善果，從惡因生惡果。但係咧，等流一詞咧，即係話等同流類嘅意思，即係話以因同因個果嘅性質咧係同類嘅，所以叫做等流啦。即係佢等流出嚟 ，the same group，the same category。咁當然佢有時間嘅先後啦。對於前者而稱後者為流果，即係話如果前邊嘅因，我哋睇翻前邊嘅因咧，呢個果咧就等流果 equivalent， 即係等流，即係話當佢流水流落嘅時候咧，當然個果咧係從高上流邊嗰個瀑布流落嚟㗎啦，但流到而家分支啊。咁當然有時間嘅分別啦，嗰度係上流嘅先流落嚟，下流咧就係呢個就時間上嘅分別，嗰度係一個因，呢度係一個果，因為有時間先流到呢度嘅分支㗎嘛。但係佢都係同一個地方流出嚟嘅。咁呢個不放逸咧 ，vigilance 係從邊度流出嚟嘅咧？就係從勤心所流出嚟嘅，即係精進心所，同埋無貪無瞋無痴。即係話咧，原來作善咧，如果你又勤力，又唔貪，又唔瞋，又唔痴咧，你會培養好多善業出嚟嘅噃，都培養一啲不放逸嘅善業嘅喎，都會防非止惡嘅噃。咁佢嘅所以咧係呢個不放逸咧係等流出嚟嘅，佢冇自己嘅自體㗎，但係佢就係喺
精進心所無親無痴無貪無親無痴裏邊嘅字體流出嚟嘅。咁我哋唔理佢有冇字體啦，佢流出嚟嘅都係有呢個作用啊嘛，所以佢有呢個性格又同埋有呢個作用嘅。咁呢叫做不放逸心所啦。咁佢個作用係咩咧？對治放逸咯。有啲人好放逸㗎，好放逸，令一切出世間嘅善事都圓滿成就嘅。一個時常放逸嘅人咧，佢做事係好難成功嘅。一個唔放逸嘅人，唔放逸即係代表咩啊？即係代表你勤力嘅咯。你好勤力，而且你呢個勤力咧係邁向善嘅勤力。有啲人邁向惡嘅勤力嘅噃，做惡事好勤力嘅啫。我舉個例啊，打麻雀好勤力嘅，賭錢好勤力嘅，仲有咩好勤力啊？即係唔好嘅嘢勤力嘅咯。所以勤力睇下你勤喺邊度嘅啫。而家我講善嘅心所咧，就係話你勤力在嗰啲善嘅嘢，唔係勤力在個惡嘅嘢。有啲人對交惡友好勤力㗎，佢好外向㗎，佢中意交惡友㗎嘛，惡嘅朋友㗎嘛，佢好勤力㗎，因為佢覺得咁先係夠 social 啊嘛 ，extrovert 啊嘛，佢有啲咁嘅喎。咁所以大家要注意啊！而家我哋所講嘅善心所係教我哋一齊咧，唔放逸去做善嘅嘢，唔係唔放逸去做惡嘅嘢。好啦，我哋下邊嘅心所啦，行捨心所 ，upiksa 好，英譯咧就係 equanimity， 即係個心好定好靜咁樣嘅。咁成唯識論點解釋呢個行捨心所咧？云何行捨？精進三根，令心平等正直，無功用住為性，對治掉舉靜住為業。剛才嗰個心所咧係對治咩啊？對治昏沉啊嘛。呢個心所行捨都係對住咩？掉舉。昏沉即係昏昏沉沉咁唔警醒，掉舉係哇東諗西諗，白粥咁多爪，諗完嗰樣講嗰樣，咁就叫做掉舉啦。掉舉，如果大家唔知咧，大概嗱你個 pendulum 嗰啲鐘咧，掉落去掉去掉落去掉去，冇一日停嘅。但係佢冇一日停，唔係善嗰方面嘅喎，佢心散晒嘅。心散嘅人做嘢唔專注嘅，佢好難有五別境嘅噃，亦都好難有五遍行嘅噃。根本心散就非常難有五遍行嘅。咁啊，行捨啦，行捨略稱係捨。咩叫捨咧？捨即係咩咧？放棄咗啲唔好嘅散亂心啫嘛。捨即係捨棄啲唔好嘅嘢。人係要識得放下嘅噃，放下啲唔好嘅嘢嘅噃，唔係一味提起放下唔好嘅嘢啦。略稱捨啦。咁點解要講個行啊？咁下邊有解釋嘅嚇。捨離掉舉甚至昏沉嘅心態，住於寂靜，即係指啦。當行捨心所明淨如住嘅時候咧，內心感到平等正直。當你呢個時常個心裏邊咧，能夠唔會諗東諗西嘅，個心好集中嘅，即係好似有定啊，有定力嘅時候。當你呢個定有呢個止，當你定到去好個心定如止水，即係話好平靜又得嘅。你做咩嘢嘅時候，個心好。當你好平靜嘅時候咧，你嘅心就會覺得好細。當你嘅心好細嘅時候咧，你就會好注意到做呢件事情嘅好多方面，你都會注意。咁呢個達到寂靜嘅止啦，叫做止啦。當行捨心所明淨而住嘅時候咧，呢個內心感到平等正直啦。人嘅心唔平等嘅噃，因為點解啊？而家個念頭諗到係貪嘅，我貪呢樣嘢。第二個念頭諗到係，嘿，你正話鬧我呢一句，我唔中意。嗰個念頭就係我有啲妒忌、貪心、妒忌、愚痴，有好多人情緒出咗嚟都唔知嘅噃，貪嗔痴慢疑惡見出咗嚟都唔知嘅噃嚇。咁但係佢如果有咗行捨嘅心所咧，佢會內心感到平等正直嘅，會平等會正直嘅。咩叫平等啊？
前念同後念都差唔多嘅。如果前念係靜嘅咧，the preceding thought 係靜嘅咧，而家呢個 thought 又係靜嘅，唔會話呢個想念咧靜嘅，呢個唔靜嘅，佢靜嘅唔靜嘅，唔會咁紛亂嘅，佢平等正直嘅。而家呢個靜咧，仲係真正嘅智慧嘅，有提起真正智慧嘅靜添啊。而呢個捨咧就係色受想行識行蘊裏邊攝嘅，所以又加多個行捨啦。即係話五蘊之中呢個行裏邊嘅捨嘅放下，色受想行識，我哋成個精神世界、成個物質世界就係色受想行識，色就係物質世界，受想行識就係精神世界。即係話一個咧就 materialistic 嘅，一個就 spiritual 嘅。即係話你每一個人嘅，我哋所有嘅眾生都活喺邊度啊？活喺身心之中，身就係物質，心就係精神世界。咁當然啦，五蘊你要慢慢去追尋嘅義理啦，義理好高深嘅。心經裏邊照見五蘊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當你能夠照見到五蘊其自性本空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度脫自己嘅痛苦啦，就可以度脫一切眾生嘅痛苦啦。你可唔可以照見自己五蘊皆空啊？所以心經裏邊啊，一句説話可以我哋去參噶啦。如果話心經裏邊260個字，咁最重要邊句啊？就係照見五蘊皆空，度一切苦厄呢幾句嘅嚇。咁因為呢個捨咧係屬於行蘊嗰度嘅，所以叫做行捨啦。又以別於受蘊所攝嘅受捨。咁你知道色受想行識裏面有受嘅噃，受係咩啊？任何嘅事情，當你嘅心識一到嘅時候咧，會產生咩啊？苦受、樂受、不苦不樂受，三受啊嘛。一係就痛苦，一係就唔中意嘅，一係就中意嘅，一個咧非苦非樂。咁呢個受蘊啊嘛。咁你受捨咧，即係話咧苦樂都唔會受嘅。哇，修行好好噶啦。遇到苦嘅，佢唔會覺得苦噶，佢仍然面對嘅。嚟到樂嘅時候，佢唔會過於歡樂而忘於忘形嘅，即係樂極忘形咧，就好大件事噶咯喎。佢又唔會樂極忘形，喺苦中咧，佢又唔會因為痛苦而更加悲哀嘅。佢點啊？佢係是來皆不受，一切處無心啊！你鬧我一句咩？咁我唔會即刻發脾氣嘅，我會分析嘅。我分析下你講得我啱唔啱咧？係我真係唔啱咧？我會分析，我唔會即刻。如果受你唔識捨受嘅時候，你鬧我咪鬧翻你轉頭咯。因為你唔識捨你嘅受啊嘛。你一切是來皆不受，一切處無心，係修行人嘅境界。呢啲我哋慢慢學啦。今日我唔會講咁多行捨受捨啦，即係帶出嚟嘅啫嚇。呢個心所係從精進心所同埋無貪無瞋無痴心所等流出嚟嘅。It flows from there。加以強調而分位假立嘅，喺唯識學裏邊嘅名稱分位假立係好重要嘅噃。點解分位假立啊？即係話有啲心所或者有啲法咧係無其自性嘅。只係一個假立而有嘅啫，你揾唔到佢嘅自體嘅，叫做分位假立。咁呢樣分位假立點解啊？唯識嘅同學咧會慢慢會明白噶啦，分位假立啊，因為你去分位假立係即係好似時間係咩嘢嚟㗎？時間唔係一樣嘢嚟噶嘛。如果有一樣嘢叫做時間嘅，你可唔可以立住時間啊？你唔可以立住時間噶嘛，係假立出嚟噶嘛，係一個 denomination 嚟，係一個假立嘅嘢嚟嘅啫。你唔可以用時間係一種真嘅嘢嚟嘅，揦住嗰個時間唔係。即係舉個例嘅啫，分位假立啊。佢嘅性格係咩啊？呢個行捨心所嘅性格係咩啊？個性格咧就係具有無相無功用行嘅體性。咩叫做無相無功用行啊？嗱。無相無功用行唔係咁容易明白㗎。
真真正正達到無相無功用行咧，要係八地嘅菩薩先係達到無相無功用行嘅。呢度即係話佢呢個體性咧，去到最高呢個境界，呢個咁嘅行捨啊，呢個咁嘅心所咧，如果你不斷修行咁嘅心態咧，去到好高嘅境界咧，就變咗咩啊？變咗無相無功用行啦。咩叫無相啊？我唔使有一樣嘢叫我去修行，我自然我唔會執着一切任何嘅相嘅。無有一法可得噶嘛，我點會執着相啊？我唔會執着，我到嘅時候我唔會執着空噶啦，我亦都唔會執着有噶啦，我唔會執着心所噶啦，自自然然唔執着而行出嚟噶啦，叫做無相。你習慣咗啦嘛，你習慣咗咁修行噶啦嘛，即係好似念佛南無阿彌陀佛。我初初修行嘅時候咧，例如咁啦嚇，我有個相噶嘛，我諗下阿彌陀佛嘅樣，嗰個32相，阿彌陀佛嘅莊嚴相，釋迦牟尼佛嘅莊嚴相，西方極樂世界嘅莊嚴相有相噶嘛，我要諗到我先念到佛噶，我又要念南無阿彌陀佛呢幾個字都係一個相嚟噶嘛，我都係有個相我先修行到噶，咁係喎，你冇修行嘅 target，你點修行啊？你有相噶嘛？但係你去到最高境界咧，你唔使個相噶啦，你修行到噶啦。無功用行咧，以前咧就係點咧？我念佛嘅時候咧就係，我一日要念1萬，我要加功用行 ，try my efforts，我要做，去到好高嘅境界嘅咧，你唔使逼你自己做，你自然會做嘅噃。佢自自然然就修行噶啦，自自然然就係咁樣噶啦。即係話咧，如果我哋用一個比喻啦嚇，唔知呢個比喻貼唔貼切？我比喻好難貼切噶嘛，盡量用一個貼切嘅比喻。譬如話，我要學太極拳嘅，我要學武功嘅，我初梗有一套拳咁打出嚟噶嘛。呢度咧叫攬著尾，呢度叫做太極起式，呢個點係有相噶嘛？係一步一步有相噶嘛？有功用係點啊？我每日要打幾多次？我要打到佢熟為止。咁於是者你咁練習練咗40-50年，你唔使睇住嗰個拳譜噶啦，你自自然然就去到好個高嘅境界啦。冇我唔使講咩太，你問你而家打緊咩啊？我唔知，我唔理佢打緊咩，就係太極嚟噶啦。唔需要執着嗰個上無功用行，即係話我唔會叫我每日要練3-4小時，我行住坐臥都好似練緊咁噶。嗰個係咪好高境界啊？嗰個叫做無相無功用行嘅境界啦。所以如果你修行咧，我去到咩境界你自己會知嘅。如果你修行咧，仲係停留喺好谷氣啊，好有情緒啊，要有相有功用行啊。我琴日咧發咗嬲，我而家都要懺悔啦，都係有相有功用行。但有啲人連懺悔都唔懺嘅喎。佢哋就更加唔單止係有相有功用行啦，佢係乜都冇行。有相有功用行都已經好叻嘅咯噃，即係肯學習嘅咯喎。嗰啲連學習都未開始，佢唔係無相無功用行啊，佢唔知道有相有功用行啊。嗱，呢樣嘢咧，慢慢學習啦，去到第八地菩薩先有㗎。第八地菩薩係咩菩薩啊？係觀音菩薩啦。你去到觀音菩薩嗰度未啊？未咯，未去到咯，係咪啊？呢度咧，佢嘅性向咧就講俾你聽，最高嗰個境界咧，可以去到無功用住為性噶啦。對治咩咧？對佢嘅性向係咁，係個作用咧係對治調舉，對住你嘅意識散亂昏沉輕浮不具止觀之用，你完全唔識止唔識觀嘅。咁如果你識去行捨咧，就對治你唔識止唔識觀，令到你有止有觀，能夠達到明淨而住。明淨而住呢4句説話好重要嘅噃，明淨而住。今日冇時間講明淨而住啦。點呢句説話點樣緊要咧？我好記得嘅，我哋其中一個我哋好尊重嘅一個導師叫做妙境導師。每次同我哋講經説法都係，我們要明淨而住，明淨而住。其實明淨而住咧個境界係達到止觀好高嘅境界。佢好明白佢應該止喺邊度，
佢走咗入去靜境，心一聖境。呢啲咧係講禪啊，講天台嘅止觀嘅時候咧，我哋再提到啦。不過而家講行舍咧，略略提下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咯。最後一個心所啦，叫做不害心所 （Ahimsa） non-injury 係英譯。成唯識論點解釋咧？云何不害於諸有情，不為損惱，無親為性，能對治害悲憫為業。即係話咧，咩叫不害咧？咁即係話我呢個心態，我呢個心理作用咧，對於所有嘅人、所有有情嘅眾生唔會損害嘅。我唔會損害有情嘅眾生，我又唔會捉惱佢哋嘅。所以如果你鬧人咧，你就係害眾生，你令到人捉惱啊嘛，你捉惱別人啊嘛。嗱，譬如話人哋捉惱我咧，人哋捉惱我，咁當然啦，佢害啦，佢捉惱咗你啦。但係你捉惱翻佢，你咪又係害。咁你唔好得幾多嘅啫喎，你係一樣嘅啫喎。如果嗰個人捉惱咗你，你唔捉惱，你咕一聲吞咗佢，仲係好有定力咁吞咗佢咧，哇！你修行好高喎，你個善心所修得好好喎，因為你不害喎，你唔會反彈喎，你唔會反罵喎，你唔會反打喎，你唔會記恨、記仇、記恨喎，咁呢個不害啦。咁大家有冇不害之心啊？你梗係話冇啦，但係你點解仲會鬧翻人呢？你點解仲要話邊個唔好，邊個唔好，邊個唔好，記到而家都話嗰個唔好呢？好啦，咁呢個就係叫不害。性向呢，無親為性，逢親不害心所，一路修行嘅時候呢，佢自然冇咗親威，捉惱別人、惱害別人，無親為性，佢個 personality 呢就唔會親恨、捉惱、憤怒嘅。作用呢，以慈悲為作用啊！佢一定係咧，如果佢個心不害心所嗰個程度修行得好高咧，呢個人自然係慈悲嘅。慈係點解啊？Karuna就係俾別人快樂，悲咧拔別人痛苦叫做悲，拔別人痛苦係咩啊？Metta 嚇，拔別人痛苦。一個就係慈，一個就係悲啦。咁即係不害之心啊！能夠培養你嘅慈悲之業為用啊！咁所以呢個11個善心所咧，我就講完啦。咁我哋咧少少地做一個總結，因為仲有2-3分鐘，我哋做一個總結。我點總結佢咧？呢個善心所11咧，信、慚愧、無貪、無瞋、無痴、勤、輕安。係有全部有自體性嘅。呢不害咧係從無瞋而等流出嚟嘅，不放逸行舍咧係從無貪無瞋無痴等流出嚟嘅。咁呢個等流係咩咧？等流雖然佢冇自體，如依貪瞋痴無他勤等為自體，但係佢一樣係咁重要嘅噃。而且仲有一樣嘢，如果你能夠做到無貪無瞋無痴嘅咧，做到個程度好高咧，你自然就不害噶啦，你自然就行捨噶啦，你自然就不放逸噶啦。所以雖然話善心所11啦，但係你做到其他嗰8個咧，呢3個就應運而生噶啦，亦都可以講話無相無功用行而生啦。哇！所以善心所，我哋善心所咧，就要培養嘅噃。嗱，我哋今日咧已經將善心所 wholesome mental functions 呢啲咁 morally wholesome 咁嘅善心所已經解釋過啦。咁呢啲善心所咧係要我哋去培養佢嘅。你心裏邊有㗎，但係有啲人好強嘅，個善好強嘅，有啲人好淺嘅，淺到咧係真係要去認真去培養啊！佢惡可能好多嘅。點解我哋人嘅生命、人嘅際遇各有不同啊？當你嘅善心所強嘅時候咧，佢會點啦？你嘅際遇自然好。點解啊？因為
又勤力，又有慚愧心，又有精進嘅，又個心好輕安地去做你所有嘅事情嘅，又不害嘅，又行捨又不放逸嘅，你真係邁向建造好多善嘅因。當你有善因多嘅時候，你就會做到善果噶啦嘛。所以大家要記住咧，呢個善心所裏邊咧，就係我哋需要推行呢個善心所咧，係要做呢啲事情嘅，係要做晒呢啲信、慚愧、無貪、無瞋、無痴、勤、輕安、不放逸、行捨同埋不害嘅。咁我哋即係今日咧講到呢度咧，就係已經將善離心所咧就講完啦。我哋認識咗善心所，但係仲未得㗎噃。我哋點去培養佢咧？我哋點樣將呢個善心所好好地發揮出嚟咧？呢個就係修行嗰部分，呢個就係應用唯識嗰部分。呢部分好重要嘅喎，唔係淨係認識嘅喎，必須要認識咗之後咧，加以實踐。咁我哋下次咧就係講點樣去培養我哋嘅善心所，用咩方法令到呢個善咧能夠更加發揮到出嚟，從而邁向更安樂、更自在嘅人生。好，講到呢度。